嗱，咁你前邊見到咧，你見到係 Woolworth 超級市場。超級市場嘅呢一邊咧，就係嗰個 Sunday Market 啦。咁我哋喺邊度嚟嘅咧？就係喺呢邊嚟嘅。呢邊直去咧，棵樹後邊嗰個咧就係火車站嚟嘅。咁啊，好近嘅啫。咁啊，一行出嚟咧就係啦。我未搭過火車嚟啦。咁因為我以前咧就揸車嚟嘅，揸車嚟嘅咧就喺嗰邊嘅，喺嗰邊停嚇，冇錯啦。Char grill 啊，呢個炭燒啊，呢個炭燒雞啊。呢度咧就好似俾錢啊咁嘅樣啊。嗱，講啦，呢度咧就係嗰啲其實係賣舊嘢嘅。咁啊，澳洲好多呢啲咁樣嘅市場啊。咁啊，我嚟嗰陣時咧有一啲叫做廿幾年前啦，1998年嗰陣時嚟嘅我。咁樣咧有一啲係嗰陣時仲好興呢個自己裝嵌電腦嘅，所以我去過一啲賣電腦底板嘅市場。呢啲呢就係自己喺屋企種啊，咁你咪攞晒啲嘢雜架攤出嚟賣咯。呢啲呢係故衣嚟嘅，喺街邊執咗垃圾桶執翻嚟啊，或者係刮咗路塵嗰啲啊，或者自己唔中意呢就攞出嚟洗乾淨佢賣咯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咁樣啦，呢個市場所謂嘅 market 就係咁嘅樣啦，即係一個集散地啦，係嘛？咁啊乜都有嘅，有賣畫啦。嗱，佢先前我入嚟嗰陣時咧，佢冇捉我啊，咁佢咧就唔知係咪強迫性啦，或者係鼓勵啦，咁啊叫你俾唔知一個銀兩咁嘅樣啊。咁佢啱啱我之前有個女仔喺度呢，佢又問佢攞咁啊，揸住個乞衣兜咁樣。咁我呢就掂行掂過入咗嚟咁嘅樣，唔使理嘅。咁其實呢，你可以喺好多地方入得到嚟，因為佢好多入口啊咁嘅樣。嗱，買唔買啊？你會唔會買啊？呢啲張欣嗰啲咩戒指啊咁樣啊？呢個其實係停車場嚟嘅，話俾你知啊！呢個停車場嚟佢自己停咗部車喺度泊喺度咁嘅樣。咁啊，哇！都唔知喐唔喐得㗎呢個鐘啫。喂，呢個湯煲都有喎，但係佢冇晒啲鐵線喎，唔得㗎喎佢仲有啲唐人衫、唐裝衫啊，咁鬼肉酸嗰件衫。舊報紙都買舊報紙都買。咁佢我哋做咩呢？當柴燒啊！each 5蚊啊，5 for 20，開心啊！啲女人好開心啊，一買到嘢好開心。啲舊嘢啫嘛，買嘢都舊，啲舊嘢買嘢都開心，我都唔係好明啫。人就係咁嘅樣啊，總之使錢就好開心。因為曬啊呢啲，佢唔係呢個穆斯林啊，佢包住個頭曬得滯。睇下你嗰個檔攤點嘅樣咯，有啲呢就
有個廳啦，你自己高級啲咪又整個廳咯。你冇喎，冇錢咪就咁樣咯，係嘛？啊，呢啲有個廳咧就好高級啦，有個帳篷係嘛？Waterproof custom make waterproof jewelry 有 waterproof 咩？除非你係鐵啦，鐵都 waterproof 㗎，不過佢生鏽咁解啫嘛。我都唔知 waterproof 點解，傻下傻下咁樣。嗰啲首飾係防水嘅喎，有啲首飾唔防水咩？紙紮嘅就咪唔防水咯，紙紮嘅咁你濕咗水咪淋晒咯，係嘛？咁你嗰啲鐵做都防水噶嘛，不過佢生鏽咁解啫嘛。啊！呢啲玩真係撚盆栽啊！真係咁都買得㗎啦，好多年啦，即係唔要嘅攞出去買咯，係咯。福祿壽啊，福祿壽啲人買嗰個啊福啊，真係買嗰個正日係啊福啊，睇下啦。嗱，帶你哋行咗噶啦，帶你行咗噶啦嚇。哇，仲有呢啲帶賣啊，呢啲嚇呢啲帶啊，可能食帶嘅喎，你擺落去部機嘅喎，哦 CD 嚟嘅又 CD 都會花噶嘛，係嘛？Melbourne Club 啊，哇！呢啲真係〜佢求其咪買張咁啊相啊！我好中意賽馬咁啊，擺喺度掛完一輪啊，佢唔掛啦，跟住攞出去賣咁樣。啊！呢度就係 Camberwell 嘅 Sunday Market 啦。哇！呢個着晒三件頭喎。One Pottery 喎 ，Home of the Love Heart， 即係佢自己做喎，唔知係咪自己做嘅啫，唔知真定假。20蚊啊，25蚊喎，一隻杯都20幾蚊啫。大肚佛啦，我呢邊後邊有個大肚佛。哇！呢頂咁嘅帽都有咁買，哇！呢頂咁嘅帽真係嗱，呢啲咁樣嘅玩具車啊，乜玩具車大佬啊？香港10零20蚊啫嘛，佢都係賣10零20蚊嘅。不過5倍價錢啦，澳洲紙嚇。吉他 stand 啊，新嘅吉他 stand 啊，老書貨嚟㗎。吉他 stand 新嘅攞嚟呢度賣喎。有啊，蒙羅麗莎盜版嘅，你又話大陸盜版，你咪又係盜版，頂你個肺啫！呢個咪 double standard 咯，係嘛？fake 噶嘛，fake painting 嚟噶嘛 ，so this double standard。最憎呢啲聲啊！呢啲係嗰啲烏鴉聲嚟㗎，黑色嗰啲烏鴉，最憎呢啲聲。呢度係澳洲 Camberwell 個市集。嗱，前邊呢個男仔啊，孭住個袋，白色袋啊，白色 T 恤啊，跟住着住條裙啦，着住條褲，着住條裙啦咁樣。咁佢驚人哋唔知佢係女人啊，所以佢一定要即係啊 Tom 唔知 boy Tom 又好 Tom boy 又好咁樣。咁即係佢係做女人嘅。
이게 최상이야.即係佢唔係做男人嘅，佢要做女人嘅，你睇下啦，好似日本仔咁嘅樣啊！餐刀啊、叉啊、匙羹啊，攞出去賣。喂，女人底衫褲都賣，你買唔買啊？拎勁啊，1蚊一個，哇！真係有冇人着過啊，大佬？女人底衫褲都攞出嚟賣啫。喂，你可以買個 Victoria Secret 着一次，跟住攞翻出嚟賣咯，係嘛？咁啊，買個啊Beckham Secret，咁啊又攞出嚟賣，着一次咁樣，即係咩人嚟啊？嗰個女人啊，嗱，前面個女人睇到啊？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女人有喉屈嘅喎？因為佢要做女人噶嘛。舊書2蚊，2 for $5。Guitar player，舊鞋哇！你舊鞋你都攞出嚟買，你唔係啊嘛？中國人最罩忌啊，着人哋啲舊鞋嘅啫，唉，啱唔啱啊？着人哋啲舊鞋喎，屌我啦！買咁多波嘅，9蚊each喎，又係舊波嚟嘅，打兩打會唔會爛㗎，大佬？會爛㗎嘛，波都有消耗㗎嘛。佢哋好中意買舊嘢嘅啫，可能有陣除喺度咯，中意。哦，看件是吗？咦，有冇啲咩舊玩具我哋可以攞出去賣啊？我哋咪買咗個嗰啲食物堂嗰碌棍嘅，食物堂嗰碌棍都攞翻出嚟賣咯。它那个皮都长白毛了，你还跟我说没有梦？哇！呢啲黑膠啊，呢啲啊，如果冇跳針咧都 OK 嘅，冇跳針，但係你要搏咯，即係好似買六合彩咁嘛，你要搏。但係呢啲搏咗咧，你買咗咧，只不過係聽首歌啫喎。六合彩啊，買咗咧，真係唔係聽一首歌啊，俾你聽100首歌都得喎，中咗就。I'm coming up.